下呢個頻道平時講啲咩嘢先，成日喺度帶風向。呢個黑粉嚟嘅，仆街，成日嚟屈我，污蔑我。定定，我呢個寶寶好緊張你啊！頭先你有咩事？我斷咗網，係啊，斷網。葉小姐寶寶 ，Hello， 你好，我係葉小姐的財富思維站，請多多支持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心灰微啊！河馬黑網台找黑客干擾你，唔知呢，可能啩？不停閃，係啊，不停閃啊！成日喺度污蔑我。頭先拉黑嗰個咩新加坡乜嘢嗰個，平時講嗰啲嘢都係黑嘅，不過我冇計較，冇理佢啫，平時冇理會佢。睇下呢個安琪哥哥係冒充啊定係咩？3小時自查。呢個又係黑粉嚟嘅，又喺度扮我中粉，冒充安琪哥哥㗎吓。定定別生氣，係咯，真係好難唔生氣咯。佢成日攞一啲嘢去挑事端啊，挑撥離間啊，嚟打壓我。我都冇睇小清潔工人，佢又屈我睇小清潔工人喎，你話佢幾衰啲人啊？啲人真係好卑鄙無恥下流賤格，咁樣害我，咁樣陷害我，
喺度帶風向。號碼那個黑粉係啊，嗰個係黑粉嚟㗎。定定你好嗎？Hello，6431你好。號碼你高才雙學歷，有冇 CV 好去獅子銀行找份財務分析師就冇啊，冇學歷證明啊，點找啊？睇下呢個平時喺度講啲咩？呢個換咗名喎，呢個又係黑嘅喎，拉黑佢先。你咩意思啊？快過嚟找他，你又叫黑粉嚟搞我啊？號碼你今日直播做咩斷斷續續？係啊，網絡啊，斷網啊，經常。號碼好大風聲，係啊，好大風聲。我又要睇下你呢個平時講啲咩先。你哋喺度講親，喺度大風向講親清潔公司嗰啲嘢咧，清潔工嗰啲嘢我都拉黑啊！你哋係故意喺度找事端嘅，挑事端，搞事。不睬啲黑粉啦，葉 BB，你講得啱。
嗱，呢個拉黑。定定，你可以唱首生日歌俾我朋友聽嗎？他很喜歡聽你唱歌。真係俾啲黑粉激親啊！真係，係咯，成日攞啲清潔工作嚟打壓嚟搞我，嚟挑事端嚟污蔑我，嚟帶風向。你講親清潔工作嚟攻擊我都拉黑。我係葉小姐的財富思維站，請多多支持，多謝大家收睇。睇下你係咩料先。呢個拉黑得啊！00報新聞很專業，有主播的風采，多謝晒你嘅讚賞 ，Thank you, I love you。定唔好嬲豬，我撐你，多謝晒你啊 ！Thank you, I love you。今日網絡好差，係啊，好差今日網絡。用6屏一人閃咯，係啊，係咁嘅。依家唔閃啦，係咪啊？佢呢個背景其實有時都仲會暴露嘅，都係啊，都唔安全。整咗背景都仲會俾人睇到嗰啲背景建築物啊嗰啲嘅。葉小姐，我愛你。Thank you, I love you。小心黑粉嚟揾你，你嚟搞我屋企太過分，我咪報警咯。嗱，呢個拉黑你啦！我全部拉黑你，係黑粉嘅喺度攻擊我都拉黑。我睇下你呢個平時講啲咩先。
定定，不要理我這個頭號粉絲啦，冇啊，係啊，啱啱睇到你信息，睇下你咩料先，推入去睇下平時講啲咩先。3小時註冊㗎，呢個拉黑你啦。嗱，呢個就拉黑你啦。連周老師都去抹黑，頂你唔順。不要理黑粉，多啲時間。中粉寶寶1小時太短。係啊，處理完啲黑粉先，拉咗佢，拉黑佢哋，唔使佢喺度胡言亂語攻擊我，喺度帶風向。定定幾時唱歌俾我聽？我好鍾意聽你唱歌，你嘅歌簡直係冇得頂。多謝晒你嘅讚賞。嗱，我又睇下你平時講啲咩先，呢個。嗱，呢個拉黑你啦，又拉黑啦。睇下呢個咩料先，平時講啲咩先？嗱，又拉黑。喺度攻擊我，多拉黑，冇人睇咪冇人睇，係啊，黑粉我一發言就拉黑噶啦，係啊，我費事企喺度攻擊我，喺度污蔑我，抹黑我。冇人睇咪冇人睇咯，真係㗎，我唔稀罕佢喺度睇我喎，佢喺度搞我㗎咋。成日斷網好煩，係啊，係有啲煩啊。定定今日天氣好熱，係啊，好熱。定定報新聞很專業，多謝讚賞。文哥哥你好，文哥哥出咗嚟啊，我冇睇到嘅。寶寶，你係中粉，琴晚阿嬸一睇你就知你係黑粉啦。我又好似睇下你頻道講啲平時講啲咩先，6日前註冊嘅。
拉黑你。你幫尋晚嗰個禮環節曲嘅人去拉黑你。呢個你平時叫人啊周老師，攻擊人叫周老屎嘅喎，要唔要拉黑你呢？唉，呢個拉黑得啦，好難口啊！佢講嗰啲嘢。睇下你呢個平時講啲咩先。呢個都應該拉黑喎。佢話可唔可以教下點樣發展床板生意？拉黑你啦！又拉黑一個。睇下你講咩先。嗱，又拉黑你啦！又嚟抹黑人哋周老師喎，幾黐線！平時講嗰啲嘢，我留低嘅係正能量嘅粉絲嚇，嗰啲黑粉全部一律拉黑，俾我一發言就拉黑。呢個睇下你平時講啲咩先。嗱，又拉黑你啦。葉小姐香港打比咩一匹冠軍啊？唔明啊！小馬田賽習作唔明。火到我梗係要拉黑嘅。我依家先睇文哥哥。
其實呢個文哥哥啱2星期前註冊嘅帳號，我嗰日都已經問咗佢噶啦。佢啱註冊2日嘅帳號，我都覺得佢帳號好新，我都係發出疑問嘅。可能佢真係黑黑地嘅喎，佢講嗰啲咩又捐1億又捐500萬，呢啲應該完全都係假嘅，都係呃人嘅。所以佢喺度時聽，想我相信佢，又做慈善啊，佢想博得我嘅信任。其實佢都係黑粉嚟嘅，佢平時講嗰啲嘢。呢個人唔可以信唔過。食飯未？小馬甜菜，我未食飯啊，係啊，未食飯。號碼行得正，企得正，怕什麼？係啊，你講得啱啊。身正不怕影子斜啊！睇下你平時朋友講啲咩？呢個黑粉嚟嘅，又拉黑得拍片，一 K 入去睇你都係黑粉嚟嘅。我嘅工作就喺度拉黑，睇下佢啲黑粉要全部清除。嗱，呢個拉黑嚟啦！佢平時會去宣傳一啲其他頻道嘅名，講嗰啲嘢又係黑嘅。呢個喺度洗飯，佢講嗰啲嘢好似有啲濕濕地咁樣嘅喎。年青人，佢話你太年輕了，你真覺得會有很多人回覆你在這個論壇上的貼紙嗎？我會回來的，或者把我的發帖 ID 改成跟你一樣的。我覺得佢有啲黐黐地㗎，佢講呢啲嘢，我唔係好明佢講乜，我喺度刷屏啊。嗱，呢個又拉黑得你啦！
你講得呢啲話，你就係黑粉啦。一 K 又喺你頻道睇你平時講咩，我都知你係幾黑啦。我要睇下呢個疏疏地嘅，我要睇佢平時講啲咩。呢個人真係有啲疏疏地嘅，佢一共有3條留言，平時即係寫個拉字喎，幾百個都係拉字喎。呢個人可能精神上真係有啲問題嘅。佢寫呢啲留言真係我都唔明嘅，佢係咩意